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善白美石，題材係劉海戲金蟬。呢件作品呢，就攞個石材嘅巧色嚟做咯，上面黃色做咗個主體嘅劉海咯，劉海下面呢度反轉咗一隻金蟬，即係劉海擲住佢啦，擲住對金蟬。咁上面呢有兩隻細嘅金蟬咯，黃色，佢都係三隻腳嘅。呢個係劉海個樣咯，黃得嚟好睇嘅呢件料，不過有啲紋路咯。有啲紋路，下面就係嗰啲灰灰地嘅色咯。呢度係作品個名咯，劉海戲金蟬。呢件料呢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度有一條格咯，主要遮格噶，所以瑕疵比較多啦。即係呢度有一條格，上面呢個其實多一條嘅，不過呢，而家都唔容易睇到，上面應該仲有一條嘅。係呢度有啲白色嘅部位咧，咪做啲巧色咯，巧咗佢咯，做啲雲啊，同埋啲帶啊，嗰啲雲氣咁樣咯。下面呢度咧，呢條唔係裂嚟嘅，呢度係冰紋咯，所謂冰紋咯。突然間嗰個地方突然間通透咗一條線，呢條都係啊。如果係有咁大條裂痕呢，甩得出嚟㗎啦。